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傻佬新聞啊！哎呀，好耐冇見啦！哎呀，有冇諗過係我呢？我睇下先，呢隻咩新聞嚟噶？喂，你咩事啊？做咩偷咗個新聞台啊？同埋呢，你喺嗰個影片呢見唔到我個樣嘅，因為我用 CapCut 整，所以整唔到嗰個 robot 樣出嚟。同埋我哋打死個傻佬先啦！本影片係冇任何打傻佬嘅片段。鏡頭呢而家就主要係返到嚟啦，咁呢而家呢就開始呢一則新聞啦。咁呢喺7月嗰陣時呢，日本城呢就將佢嘅名改做真好城啦。跟住呢，佢直情唔係改名咁簡單，佢直情係要全面升級，從提供產品服務真好生活平台全面革新。記者 ICYC 去睇下革新嘅情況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就先回歸一下我哋以前日本城先。以前呢，日本城呢冇乜生意嘅。咁呢，從而家呢改咗名同埋升級咗之後呢，就開始吸引嗰啲遊客或者係嗰啲嚟逛下街嗰啲旅客一齊嚟睇下。咁去到而家升級咗之後呢，跟住呢就改咗名啦。跟住呢就喺 JXC 嘅 J 字上面呢就加咗一個剔剔啦，然之後就變咗一個真好城嘅貼紙喺度啦。跟住呢就一入到去呢就會見到呢有一個優惠嘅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入去呢就睇下有咩優惠啦。噔噔噔噔，買4送1。之前呢，日本城呢都做過呢個優惠嘅，不過呢，而家呢就因為升級咗做真好城呢，咁所以呢，呢個優惠呢喺升級咗之後呢，就開始有多啲人做下生意啦。好，記者 ICYC 喺葵興嘅真好城店報導。而家開始第二則新聞。喺暑假嗰陣，公民式有好多小朋友報咗名。然之後佢哋就更加有進步。我哋而家就一齊睇下公民式嘅葵興嘅鋪頭。咁呢間呢係葵興商場嗰一間公民式啦。咁呢台上面呢有一啲嘢俾家長睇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報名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嗰度睇。跟住呢，向嗰個老師老師呢就會揾一日呢會同你哋進行測試㗎啦。好，記者 ICYC 喺葵興嘅公民式報導。今日嘅新聞報導完畢，請大家之後繼續再支持同埋收睇國聲新聞。再見。